多麼憂鬱的話，多愁善感的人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呢件衫啊，呢個你好，冇問題，你連人上嚟再講啦。唔好意思，我以為你唔響度，冇 cut 你落去啊。喂，你好啊，呢個朋友，你係分享故事嘅定係點樣嘅咧？我咧其實係有件事想問下你意見嘅。啊，咩事咧？見到你哋好激動啊，其實我都好激動啊，其實。唔使激動啊，真係好激動。啱先呢件事，如果做媽媽嘅，就算唔係做媽媽嘅，佢都會激動。呢件事過咗去啦，你點樣咧？我係感情上邊嘅事。感情上邊啲咩事啊？我同我男朋友就做緊工啊嘛。啊。咁你好年輕嘅啫喎。係啊。啊，你講，你同你男朋友做咩啱先？你話？準備結婚㗎啦。啊，準備結婚，然之後咧？咁我哋其實原本係好幸福㗎嘛。咁我哋已經喺埋一齊已經有3年啦，拍拖有3年啊嘛。啊。佢咧對我一直都幾好嘅。咁我屋企同佢屋企咧家境亦都係差唔多。啊。佢爸爸咧係開廠啊嘛。邊個爸爸開廠？我聽唔到，你好細聲啊！好細聲咩？係啊，你啱先好細聲啊，你而家大聲咗啦。係邊個嘅爸爸？係你爹哋定係你男朋友嘅爹哋開廠啊？我男朋友嘅爸爸媽媽係開廠嘅。啊。佢哋咧，我哋拍拖呢3年咧，佢哋都對我幾好嘅，對我十分滿意咁啦。咁出現咗啲咩問題咧？前段時間啊嘛，有個女人佢專程去我男朋友屋企嗰間廠嗰度揾佢。女人啊？係。哦，你男朋友出咗軌？唔係，係佢點講咧？係佢前女友嘅大姨啊。佢點解行過去揾你咧？揾佢咧？然之我又係唔知咩回事嘅。嗰日嘅情況咧，我咁樣同你講咧，嗰日我啱好喺個門口嗰度啊嘛，想轉下，咁就見一個女人喺度轉啦。咁我就行翻過去問個保安啦，我話咩回事啊？呢個女人喺度又唔走，喺度逗留做乜嘢咧？咁個保安佢又同我講，佢話呢個女士咧係我男朋友嘅即係前女朋友嘅大姨噶嘛。咁點解會揾佢咧？大姨揾佢咧？嗰時我唔知啊，收尾我問佢啊嘛，咁佢就同我爆咗，佢話佢兩個分咗手已經分咗8年啊嘛。有一件事咧，我嗰時聽到我又好激動啊。咩？點解咁激動咧？因為個女仔啊，佢好奇怪，分手咪分手啦，佢仲偷偷生咗個仔啊！偷偷生咗個仔啊？佢就係分咗手，佢自己偷偷生咗個仔咯。咁點算啊？咁依家嘅情況係唔係話點算啊？係佢話依家個細路，佢話有白血病啊，佢需要我男朋友，即係去幫佢做個骨髓啊！佢係要驗骨髓係咪啊？係急性定係慢性白血病啊？咩白血病啊？你清唔清楚啊？之前嗰時我係唔清楚嘅，收尾我係知道咗。依家佢而家喺邊度啊？個小朋友喺廣州咯。咁你連上嚟係點樣啊？因為點講，佢正然先佢揾我嗰時，我係一啲都接受唔到。因為我同佢拍咗拖3年，依家眼睇就要結婚啦，係咪？咁我知道佢有前女友，我係邊個冇個過去啊？係咪？係啊。但係突然之間又多個仔喎。咁多個仔佢都係無辜㗎。係啊，佢分咗手，佢又唔同佢講，佢依家佢都唔知㗎。咁我知啦嘛，咁我知譬如話係你啦，你接唔接受得到啊，小圓姐姐？接受唔到，但係我哋都要接受㗎，因為已經發生咗啦喎呢件事，我哋只能夠坦然面對嘅啫喎，妹妹。係，但係當時咧，佢揾到我嗰時，即係佢又唔知道我同我男朋友嘅關係。我咧，我又自己私底下，我自己偷偷就係俾咗1萬蚊嗰個阿姨啊嘛，就係佢前女友個阿姨，我叫佢轉俾佢侄女。咁我都再三叮囑佢噶啦，我話你唔好再打攪我男朋友嘅生活，即係我話唔好打攪佢生活啊嘛。咁佢有冇要啲錢啊？佢當時攞咗啊。咁佢攞咗，咁而家你有咩情況啊？而家佢咬住唔放定係點樣？就係佢攞咗之後，又隔咗1個月啦，佢又翻轉頭又嚟揾我哋，即係揾我男朋友咯。咁佢揾唔揾得到你男朋友啊？冇揾到佢啊！佢嗰時又出差啊嘛，出差揾唔到佢，咁又係我對住佢同佢講同佢傾嘅，我話咩回事啊？咁佢話同你講唔清，我要見佢。咁你有冇俾佢見啊？
冇啊，我冇，我邊敢啊？咁我邊敢見佢啊？因為我驚，你知唔知我驚咩啊？驚咩啊？因為我兩個拍拖已經有3年啦，有3年咁眼睇又要結婚啊嘛。如果佢知道佢有個仔，加埋佢依家又係有個病，咁如果佢知道呢件事，佢會同我分開啊？咁你都冇講俾佢知，你點驚佢同人哋分開咧？你先要俾佢了解先得噶。接不依嘅，我知，但係咧我有私心噶嘛，因為佢對我咁好，佢阿爸阿媽咧又對我咁好，我自己又好中意佢喎。你好中意佢，但係你都冇辦法、冇權阻止佢知道呢件事噶。咁佢依家就係小賢姐姐，你知唔知佢隔咗呢一個月咧，佢又帶翻佢個病歷簿過嚟。邊個帶個病歷簿過嚟？佢姨姨啊，佢大姨帶佢細路嘅，因為佢要照顧佢細路啊嘛。啊！佢帶咗病歷簿之後咧，同埋佢細佬嘅相過嚟啊！我當時睇到嗰時，原本咧我係拒絕嘅，但係咧佢又執住俾我睇喎，因為佢翳我啊！佢話一定要叫我俾聯繫方式佢，要打電話俾佢。咁你真係要喎，姐姐，咁你有冇俾啊？冇啊，我冇俾佢啊！咁當時我又點解唔俾呢？我都話咗我自己有私心，我驚如果佢知道呢件事，我哋兩個分事又搞我晒噶啦。咁結果咧？結果係點樣啊？結果係佢依家我又再俾咗錢佢又唔收我錢，咁我就問佢攞咗佢個病歷號啊嘛，咁我就去咗佢個病房嗰度，我就你去咗醫院係咪？係，我去咗嗰度，我同佢傾，我話你可唔可以唔好打攪我兩個生活噶啦？咁咧佢話佢都唔聽我講咩，佢話我唔理，反正我依家我就要揾到佢，你可唔可以俾佢聯繫方式我啊？佢跪喺度翳我啊！哇塞！我咁大個人，我俾人哋跪低喺度翳我，我當時我真係我又唔知點算啊！我真係即係用普通話咧，我就是舉手無措，就是冇計冇晒計啊！咁你有冇講俾你個男朋友知啊？咁而家冇啊！咁我真係因為我自己，我又唔同屋企人講，我啱好又練到你喺度同嗰個前面嗰個姐姐喺度傾嗰件事啊嘛，咁我又咩喎？大家又廣東人喎，咁我話可唔可以問下你意見咯？你覺得我應唔應該同我男朋友講啊？因為我依家一啲主意都冇啊！咁如果俾我嘅話我會坦白去同佢講咯。無論我哋走成點樣都好，咁我3年嚟我係點樣，你係知噶嘛？係咪？咁你哋以前分開手嘅，你哋之前係分開咗嘅，咁你有個小朋友，咁係呢個姐姐仔佢留低嘅，咁唔係你問題。但係如果你唔講咧，就係你問題啊！點解咧？有冇人話俾我知點解呢？有冇人覆啊？你識唔識得睇公屏啊？點解啊？你先睇公屏先，點解啊？我想問下你哋，點解我要講出去啊？你咪覺得呢個心裏邊係咁樣諗啊？點解我要講出去呢？點解我哋咁平靜嘅生活要俾佢打攪呢？我明明好幸福噶，點解你要毀咗我嘅生活呢？你點解知道我心理狀況嘅？我就係咁樣諗噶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我可以自私。點解我好地地？點解你要出現喺我面前？點解你要生咗個小朋友？點解個小朋友要病咗？點解要呢個爛攤子要我接收？係啊，我係咁樣諗噶。但係呢個世界上有因果嘅，呢啲嘢係無解嘅喎。即係你，我覺得你了解到我心理咧，你又可以話揭講我聽。唔係，因為你自己都係無辜嘅。係，因為你認為你自己都係無辜嘅，但係你唔講我同你講嗱，倒數係咪？喂，靚女，我問下你，點解咧？你講咗咁耐都講嗰個小朋友嘅大姨，而你冇講嗰個小朋友嘅媽咪？嗰個小朋友嘅媽咪去咗邊度啊？佢媽咪喺度照顧佢啊！啱先我都話咗，我去揾佢啊！佢阿媽喺醫院啊嘛，佢喺醫院照顧佢，我等佢同佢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講，即係個小朋友嘅媽咪咧，即係咁多年冇揾你呢個男朋友。説明咗佢唔係一個説明咗佢一定唔係，即係唔係嗰種無賴嚟嘅，佢係正經人家嚟嘅，佢就係想憑佢住佢自己去養大呢個小朋友，未有去干擾過你嘅老公嘅。咁所以嘅話，依家咧佢係因為個小朋友得病先去揾佢，佢以後唔會糾纏你嘅。咁係我自己太自私啦！咁我依家。你如果你依家你唔話俾你男朋友聽嘅話，你第日你會後悔嘅。我唔知你今年幾多歲咯，嗬？咁或者到咗你40-50歲啊，或者50-60歲，或者70-80歲嘅時候，你一定會後悔嘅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紙包不住火嘅，始終都會有爆雷嗰一日嘅。同埋呢個小朋友嘅媽咪應該唔係好叻嗰啲人嚟嘅。如果佢叻你，如果佢係叻嘅，佢想揾你男朋友用乜嘢啊？
佢知道嘅地址，呢位女，佢知道嘅地址，佢想揾佢放屁容易，我話俾你聽啦。但係我驚佢揾到我男朋友咧，我驚佢同我分手啊，知唔知啊？我驚佢同我分手，咁我又係好無辜噶嘛。佢唔至於同你分手係嘛？即係你哋啲感情咁咩嘅咩？咩咁即係咁咩嘅咩咁？即係好似冇打地基咁樣嘅。你唔係3年嘅啦咩？就好似冇打地基咁樣嘅。但係依家個小朋友佢好嚴重，都嘔血啦，我知。但係咧，我驚佢因為小朋友會同我分開啊，你知唔知？即係。我同你講，你嘔血，佢白血病嘔血係正常㗎。咁如果要有嘔血嘅話，你更加要早啲去帶你個男朋友去見佢。而且佢骨髓又唔影響，佢捐個骨髓佢唔影響佢咩㗎？如果你話捐肝啊、腎啊嗰啲，你就話乜嘢啫嘛？你捐個骨髓唔影響到啲乜嘢㗎？我又好唔知，我又唔知你話係佢前女友啫。咁邊個知道呢個細小朋友係咪真係我男朋友係咪？咁佢講得係就係啦，如果唔係，佢會唔會冒住呢啲咁樣嘅咁冇面行去求你啦？我同你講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已經有病啦，個小朋友已經有病啦。你覺唔覺得一個母親佢去亂揾一個人嚟承擔呢啲咩㗎？你去驗 DNA，佢生得似唔似你男朋友啊？我嗰時冇認真睇佢喎，我睇個便哀哀咁樣嘅喎。咁你望係啊，你望一眼，你檢查下，你睇個樣生得眼耳口鼻啊，手腳啊，咁你望下，如果似佢嘅話，有一樣似佢咁啊，證明都十有八九㗎啦。其實第一咧，我係好自私嘅；其次咧，捐骨髓咧真係好傷身嘅喎。唔傷身嘅姐姐，佢傷身都可以修復㗎嘛，呢啲骨肉之情嚟嘅，唔通你真係可以瞞住佢咩？你瞞到一世咩？我知啊，我就係咁依家我又唔知呢個細路。咁佢又冇做過親子鑑定，呢個你唔使糾結啦。如果佢有目的咁揾你就，我問你，你係咪好不容易攀上咗呢個豪門，所以嘅話你好驚有啲咩風吹草動啊？係咪啊？唔係豪門啦，我屋企條件同佢差唔多嘅啫。如果你屋企條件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屋企條件同佢差唔多，而且你同佢有3年嘅感情，你講到如果佢話真係因為呢件事佢唔要你，佢要翻佢之前嗰個女朋友，證明咗你哋之間係冇感情嘅，即係呢3年係白。即係唔知你哋嗰啲係乜鬼感情嚟㗎啦，或者你唔知你哋咩啦，即係因為佢之前嗰啲嘢翻到嚟佢唔要你嘅話，我覺得即係正常。如果拍得3年拖嗰啲人唔會咯，即係唔會因為咁樣分咯。咁如果我男朋友捐過骨髓啦，當時我係咁樣諗嘅，如果影響健康嘛，我唔知會唔會影響健康㗎。其實佢應該有知道嘅權利，佢有知道嘅權利㗎，佢有知道嘅權利㗎。我唔知點解你嗰個咧，即係嗰個小朋友咧，即係你依家個老公個前任女友可以蠢得咁交關，佢要經過你嘅手去揾你老公㗎。因為佢揾唔到佢又出差啊嘛。你嘥氣！我話俾你聽，你俾個地址我即刻用秒嘅手段幫你揾到佢。唔係個個人都好似你咁聰明嘅一針。我守喺個門口好冇？你佢成世唔翻去啊？咁佢而家咪守咯，叫佢去抵。咁我想問啊，如果佢白撞啊，個仔都係我男朋友嘅，唔會白撞㗎，話俾你聽啦，冇人會白撞㗎。你嗱，其實你現實啲啦，你自己呃自己冇用㗎。有邊個會白撞啊？佢都蠢得咁鬼死凄涼，你話佢會點樣去白撞啊？佢揾你老公都揾得咁艱難，你話佢點樣白撞啊？咁我而家我就係坦白啦，因為我自己追個男朋友咧，我追咗好多年，我先追到佢嘅。唔知，咁我自己係咁，我而家問你，你追咗好多年，喺佢哋兩個喺埋一齊咁，唔係喺佢哋兩個拍拖嘅時候，佢追咗好多年啦。其實佢可能係啦，追咗好多年，你男朋友根本唔中意你，係你好中意你男朋友，應該。你嗰度好嘈啊 ，Eric 媽。你係咪2+1上位㗎？你係咪2+1上位？人哋問你。分咗8年㗎啦，佢係3年㗎咋同佢。因為我呢度好窮啊，姐姐你要話因為。我係加埋你嗰度好卡，我聽唔到你講咩嘢啊！佢嗰度好嘈啊！呢個 Eric，你講嘢啊！你講嘢啊！其實我唔係好希望佢去捐嘅。你都而家未 check， 你而家都未 check 佢到底得唔得？你只係唔想知道。其實佢依家用1萬種理由嚟說服自己，你依家用1萬種理由嚟說服你自己。啊！你唔好理呢件事。咁如果你係覺得你個良心過到過去，你連上嚟做乜嘢啊？佢良心過唔到去啊！因為你連得上嚟，我相信你都係有良心嘅。但係如果你最終嚟講，你唔選擇即係有啲良心嘅話，咁你諗下啦。你第日我覺得你會有報應咯。因為你嗰個男朋友係有知道嘅權利嘅，佢後有知道嘅權利㗎。就因為呢個女人夠蠢，所以佢揾唔到你男朋友咋。
仲有嚇，咁萬一有朝一日咧，你如果個小朋友好不幸咁樣去離開咧，好不幸咁離開咧，咁到時候佢點樣去面對你咧？你點樣去面對佢咧？你而家個心都過意唔去啊！佢呢個姐姐，你覺唔覺得你同你男朋友之間啲感情好脆弱？我聽得出你同佢之間嘅感情好脆弱，因為你中意你男朋友，你男朋友唔中意你。咁如果係咁，最終你男朋友唔選擇你，你咪去揾一個中意你嘅咯。其實我唔知你點忍咯，你真係揾一個唔中意你嘅人，你都可以頂得順咯。你係咪唔甘心嘅啫？付出咗咁多，應該係呢個女仔愛呢個男仔多好多。佢3年，你覺得好耐咩？拍咗好耐咩？3年。但係我認為呢個女仔好早之前就中意呢個男仔㗎啦。係啊，我中意咗佢好多年，收尾佢兩個分咗之後咧，我又追咗佢，我就同佢一齊，之後到依家我就覺得我會好珍惜，我又會覺得好驚。我問你，你話你之前咧，你之前你追咗你男朋友好多年，咁嘅時候，等於你都識得佢前任呢個有，即係依家有個仔呢個女朋友噶啦，係咪？我知道佢，你話我識得佢，唔識得佢嘅，我唔熟噶，我點熟得佢？我同佢一啲都唔熟噶，我只係知道。咁你有冇喺人哋嗰度打聽到出嚟咧？你呢個老公好中意你個前任女友嘅咧？呢個咧？有打聽，係咪啊？即係我見到公屏上面個人個個都。哎呀，嗱，我同你講啦，靚女，我同你講，你不如揾一個中意你噶啦。其實如果你中意佢，佢唔中意你，你自己都覺得辛苦啦。講真嘅，真係嘅。依家年輕人都係講靈魂契合嘅，係咪先？佢分咗手，但係佢一直放唔低。佢唔中意你啊！我聽你講好，你哋之間嘅感情係冇地基嘅。我聽你講咁耐，你就係因為前任個女友即係帶個仔啊有病翻嚟話咩嘅話，就即刻分手喎，可以脆弱得咁交關，咁你要佢攞嚟做乜啫？嗱，有好多人話佢橫刀奪愛，咁我唔知道你係咪橫刀奪愛啊？但係真係確保你對呢個男人咧，你自己係捉摸唔到嘅，冇信心啊！你自己都冇信心去擁有佢，同佢開展未來，你成日都怕失害佢。其實如果你講得啱嘅，我自己係一啲信心都冇嘅。你話佢唔中意我嘛？佢又對我好好。你話佢咩嘅話，可能點講咧？佢係佢初戀嚟嘅，咁佢肯定有扎根㗎啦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咁有時候啲嘢你強求唔到喎。如果佢真係個心有住個初戀嘅，咁你就算你同佢喺埋一齊，你都唔會幸福㗎。點解你一定要強求留低嘅愛咧？強求嘅愛可唔可以幸福咧？我問你啊，你會唔會讓俾人哋啊？一針，如果俾你嗱，我個男朋友咧，你咪我個男朋友，我係佢嘅初戀啊，好啦，算啦，我係阿梁仔個初戀啊，咁然之後你同阿梁仔現在戀啦，咁我而家出現咗狀況啦，咁你會唔會放棄？其實我講真嗰句啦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其實我喺網絡上面睇到一句説話，我都係覺得佢好啱嘅。佢話咧，一般咧年紀大嗰啲人咧，佢會揀嗰啲咧中意自己嘅人去結婚，佢唔中意人哋嗰啲。但係後生嘅人咧，年輕嘅人會揀佢中意嘅人去結婚。其實我話俾你聽啦，即係你要揀。如果當你揀你中意嘅人去結婚，佢個缺點包括佢好中意喺出邊揾女人去接納佢，咁你做人咪唔辛苦咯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唔可以乜都冇㗎，你唔可以乜都有㗎。你要去接受人哋嘅缺點先得㗎。既然你中意佢，咁你咪當係嘛？佢既然都肯同你喺埋一齊，你咪當俾佢落咗降頭咯，你去接受佢缺點咯。我同你講，接受呢有兩種可能嘅。係啊，唔係你做人你咪好砥礪㗎，你做人好砥礪㗎。如果唔係咁樣嘅話俾你聽啦。但係年紀大嗰啲人咧，大年紀上咗年紀大嗰啲人又話揀一個佢人哋中意佢嘅人結婚喎，咁我又唔得啊！講真嗰句，即係人哋中意我，我唔中意佢；即係人哋中意我，我唔中意佢。跟住咧，你叫呢啲結婚我就唔得㗎，真係㗎，我會自殺㗎。我相信你一定係點樣咧？你一定係揾咗一個你一直遷就到佢好辛苦嘅男人。老實講啊，佢對你好，但係不及你對佢1/1000嘅好。你哋點解知嘅？梗係啦，好卑微嘅，你愛得咁卑微做乜嘢啫？而家你咁樣做咧，你就喺佢心目中咧，你變成咗一個毒婦。其實都唔講卑微㗎，唔講卑微嘅，姐姐我同你講啦，你接受佢嘅缺點。如果你中意佢，因為咧，我其實我覺得喺呢個世界上揾一個咧你中意嘅人，其實係好難㗎，真係好難㗎。係啊，咁所以你中意佢，你咪接受佢嘅缺點咯。咁你接受佢而家驚嘅係乜嘢咧？佢而家驚嘅就係個男仔嘅媽咪翻咗嚟。咁如果個男仔萬一醫翻好，醫唔好咧，咁呢個女仔同埋呢個男仔之間咧，佢喺嗰個中間係咩角色咧？咁到底呢個男朋友到底會唔會選我咧，或者捨棄我咧？如果捨棄我，係咪面對唔到咧？我就係咁樣諗咯，所以我咪依家係好煩咯。我眼睇就要結婚之後，所以我就想問下你哋嘅意見，唔係話攰唔攰啊？因為我唔知你哋有冇話好試過話好中意一個人，你好驚失去佢嘅。
你好，其實呢個世界上每人都中意佢，一個人係好中意，仲有愛而不得嘅話俾你聽啦。但係你中意佢，你就要承受佢個缺點，或者你既然中意佢，一係你揾一個你人哋中意你嘅人咯。咁你唔中意佢嘅咯，咁佢一樣都係承受你嘅缺點㗎，佢一樣都係承受你嘅缺點㗎。愛而不得都係一種因果嚟㗎，愛而不得咧都係一種命格嚟嘅。我同你講。嗱，姐姐，我哋依家講另外一個話題啦，我哋講良心好唔好？我想問下你呢個男朋友有冇良心先？如果有良心，你驚乜鬼嘢啫？佢個人係幾好㗎。咁咪係咯，咁嗱，你又中意佢又有良心，咁其實我覺得上天對你都不薄啊！最起碼你揾到一個你中意嘅人，而且佢仲係有良心嘅。我就係驚佢太有良心啦，咁到最尾我咩都冇啦。你點會冇咧？嗱，姐姐話俾你聽啦，你又有錢，佢又有錢係嘛？呢個小朋友最多去到盡都係使錢嘅份上嘅啫嘛，係咪先？我驚佢為咗個仔啊，同埋嗰個女啊，我最尾我咩都冇啦。你冇就冇佢個人咯，你冇點會冇咧？係咪先？但係你諗喎，你同佢喺埋一齊係嘛？或者呢個小朋友，你話佢阿媽會唔會逼到最後嗰刻？醫生話唔得啊！你個女已經乜嘢㗎？你覺唔覺得你個女咧會喺你哋個即係個老爺個門口嗰度咧，企喺嗰度守住，披頭散髮咁守喺嗰度咧，或者報埋警咧，跟住你個老公咪出現啦，咁到時咪死梗咯。嗱，你好 Anna，佢一咁係你好啊，太遠啦，知唔知？係你好，我想同呢位姐姐講，其實你好其實你心地都係善良噶。咁我提議你咧，就將所有嘢講晒出嚟，等個人去揀，咁你先至可以得到幸福噶。如果你成日都隱瞞嘅話，你嘅心咧囉囉攣咧，你好辛苦，你都唔會得到幸福噶。嗌死一輩子，我同你講，埋喺個心裏邊，我都唔知幾辛苦。我寧願咧呢段感情咧，我冇結局，最起碼我曾經擁有過，我就算數啦。我相信咧，未必冇結局噶，因為嗰個男人可能覺得你心地善良，對佢咁好，咁佢會珍惜你咯。如果你呃住佢，俾佢知道咗將來，咁佢就覺得你係衰人，咁佢咪唔要你咯。好簡單啫嘛。同埋你有陣時唔需要對嗰個人太好噶，你對佢太好，佢都唔會珍惜你啦。有陣時得唔到嘅嘢先係最好啊嘛。咁你咪對佢冇咁好咪得咯，咁佢咪珍惜你咯。坦蕩蕩咁做人呢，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做翻自己咪得咯。即係一般，如果我哋出現呢啲咁樣嘅狀況，嗬，即係唔能夠坦蕩蕩咁計呢，到最後個結局都唔方好啊。你覺得係咪啊？係啊，你照噏出嚟啦，照講出嚟得噶啦，等人哋自己揀啦。旁觀者清啊，當局者迷啊，你迷咗落去，好容易行錯路嘅。好彩你連咗上嚟啫，我就建議你快啲啦，趁呢個小朋友呢，仲有響度嘅，仲有機會去搏嘅。等呢個男仔同埋呢個媽咪唔好留啲咩遺憾啊！小朋友嚟到呢個人世間，佢已經夠受苦噶啦。真係好，反而你還咗，你知唔知啊？白血病你還咗嗰個爸爸嘅心願嘅話，佢更加愛錫你啊！你千祈唔好瞞住佢啊！而家我哋講呢，就講到喺度雲淡風輕，但係其實佢已經係喺度渡緊劫噶啦！你知唔知好難受啊？好難受啊！佢係逼不得已先至攞住啲病歷簿去揾到你，佢就好急住，佢以為呢，你男朋友係一條救命嘅稻草，咁我都希望你男朋友能夠成為呢一條嘅救命稻草，能夠救到呢個小朋友，真係嘅，唔好搞到咧，即係個結果唔係美好嘅咯。因為我自己身邊有個老師，曾經佢個女咧都係白血病嘅，佢就係咁樣去渡過嚟嘅。我唔係話親臨其境，但係我感受得到咧呢種痛苦。嗱，我最後講一句啊，我有時嗱靚女，我同你講，即係做人咧善良啲咯，你會有好報嘅。你記住呢句説話啦，真係嘅，特別係做女人要善良啲，你會有好報嘅。其實我以為我已經夠善良，因為每次我都用錢。你如果你用錢你攞，你用錢你用晒所有錢，但係你嗰個男朋友佢係有權知道真相，佢有權嚟知道呢件事，你冇俾佢知道啊！因為你覺唔覺得上天依家喺度考驗緊你啊？我覺得你都係善良嘅姐姐，你係迷惘嘅啫。因為係啊，因為你練得上嚟，我覺得你都係善良嘅。咁你去做翻正確嘅事咯，真係嘅。我知道噶啦，咁我點同我男朋友講呢件事咧？因為直接講咯，即係佢又唔喺我身邊，我打電話同佢發個信息過去咯，或者係直接同佢講啦，係啊。你直接全部坦誠咁講。你做咗呢件事，你信我講啦，即係其實呢個世界上都會有因果㗎。即係你做咗呢件事，第日咧你即係遇到啲咩大個困難，你都會度過㗎。你信我講，因為人嘅一生佢都會有大困難㗎，係啊，你都會度過嘅。我自己諗下，我自己
你唔好諗啦，其實你快啲啊，權衡利弊之後。係啊，因為個小朋友你都話佢嘔血啦，佢已經嘔血啦。嘅，我同你講，好辛姐姐苦㗎，同你講，如果嘔血。姐姐想同你講，如果呢件事你瞞咗嘅話，他朝日你結咗婚，都要我他朝嚟啦。日好嘅你老公會知道呢件事，你男朋友知道呢件事嘅話，一定會同你離婚。你唔好攞你嘅婚姻嚟做賭博。好，你寧願坦白咗之後咧，佢都同你喺埋一齊嘅就係喺埋一齊嘅，唔同你喺埋一齊嘅。你應該打，你唔好發信息，你打電話俾佢。你話你首先同我講對唔住，你話我有件事瞞咗你幾日，瞞咗你幾日，然之後就將呢件實情講出嚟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嘅，你一日結婚都好，就算你有埋 BB 都好，他朝一日你嘅老公知道呢件事嘅話，一定會埋怨你一世，甚至會同你離婚。好，你諗清楚未啊我話？你做人坦誠啲，因為呢啲唔係咩事，呢啲係因為生死嘅事，一條人命。無論呢啲小朋友以後救唔救到都好，但係呢件事你一定要去做，一定要坦誠。好，我知道㗎啦，因為你哋咁樣講嘅話，我反之係更加心慌嘅，因為你攞錢之後，你就即刻打電話，唔好發信息，打電話。首先要同你男朋友講對唔住，你話呢件事瞞咗你幾日，但係我而家一定要同你講，由你自己決定點樣做。係啊，如果你講出嚟咧，佢唔會怪你嘅，真係嘅。我都祝福你咧，希望你有機會同呢個男人百年好合。如果唔講嘅話，呢件事你自己會內疚一世，會呢件事會壓喺你心入邊一世，你會唔舒服，同埋你老公會怨你一世。聽住我自己都難受啊，因為有呢啲咁樣嘅狀況咧，冇一個母親咧係難受嘅。我同你講啊，冇一個母親同埋年輕嘅女性。你諗一諗佢呢個前女友咁多年都冇揾過你男朋友。佢對男朋友唔係有咩非分之想，依家係只不過行到冇路可行，佢只係想救翻佢自己親生仔啫。我都相信係咁樣嘅。好啦，佢唔係無緣無故想翻嚟揾翻你男朋友，係真係話依家係為咗救個仔一條命啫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都冇翻轉頭。好難受㗎，聽到呢啲特別係做母親嘅，你問下直播間嘅人啦。阿姐姐快啲講啦，好唔好？咁我依家我就你可以打個電話過去，有乜嘢事嘅你可以約上嚟連上嚟都得㗎，冇問題嘅。我呢度咧隨時咧開住直播，你連上嚟嘅，我會第一時間連你上嚟咧，我打字就得㗎啦。多謝你哋即係點醒我，因為我覺得我太咩啦，有時候一個人諗唔明嘅嘢。多謝你哋。冇咩話諗唔明嘅，你而家諗開咪得咯，趁而家仲有機會，唔好搞到大家都有遺憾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好，我而家諗明，我打電話。怨你一世啊！係好。我哋做人要對得住自己良心，知唔知啊？加油啊！加油啊！亦都好多謝你啊 ！Anna 就係嗰個卡卡係咪以前嗰個？咁你都知，咁你改咗名啊嘛？你成日連上嚟啊嘛？以前我又要改名噶啦。你唔好改名啊！快啲，我打電話。嗱，你落去姐姐真係唔打攪你好唔好？打電話，唔好發信息。好嘅。好。